一個送上嚟薩琪瑪，哇，好精緻，好多人點喎，係好多人點，好飽喎。係啊，仲話叫腸粉咪不必啦，呢度一定食唔晒，呢個要打包，呢啲都係包起嘅點心，嗱有個花膠啦，仲有花膠，雖然唔大但有啊，有同埋水牛奶，佢就唔係雙皮奶嚟嘅，11蚊喎。食魚我哋都抵啊，仲平過喺街邊嗰啲老鋪。過咗個橋啊，南海㗎啦，我哋已經喺廣州嘅邊㗎啦。走左邊車道，收房開後轉左。早晨，咁啊，今日咧又嚟飲茶啦，我哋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又會去西朗市場買餸。今次咧，主要係想買西瓜，上次買唔到啊。而家所在位置呢度叫汾水小區，呢度。咁啊，呢啲咧應該係啲村民嗰啲屋嚟嘅。哇，附近一片一片。咁佢哋係咩形式嘅咧？佢哋係咁嘅，地咧就由當地村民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當時係邀請一啲房地產發展商入嚟發展。咁咧村民就出地，然之後地產商咧就起好咗之後咧，然之後咧一部分咧就歸房地產發展商攞去售賣，咁啊賺取錢啦。咁啊居民咧亦都有樓住，因為以前呢度咧係村嚟㗎，即係農村啊，種田嗰啲啊。而家咧就變到咁靚啦，所以今集影片咧我就會帶大家嚟呢度睇下廣州嗰啲當地村民咧，而家嗰啲生活係點樣樣嘅。因為你話呢啲係農村咧，其實都冇乜人信嘅啫。不過確實如此，變啲樓幾高幾靚。好似嗰啲好現代化嗰啲屋苑咁啊，住得仲好過我哋而家住緊嗰啲舊屋啊。咁呢啲肯定係會有電梯嘅啦。我哋飲茶咧就喺前邊嗰度轉出去咯。咁啊喺呢度係芳村啊。其實咧以前我哋去食艇仔粥咧，滿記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係搬咗過嚟呢邊嘅，不過後尾都結束埋營業咯。呢邊停車係唔係好貴嘅，就譬如我哋先頭嗰度停車咧，飲茶食飯就免費啦。之餘咧，就算唔係免費都好咧，另外要付費啊，也就係4蚊1小時嘅啫。至於月保咧，停車啊，講緊呢度520蚊一個月，有露天嘅，也有室內嘅。至於我哋咧飲茶就係呢一度。你睇下啲電雞就知道。附近村民咧，佢哋嘅生活係咁嘅。朝頭早咪過嚟飲茶咯。喂，有雪糕啊！仲有雪糕啊！一早食雪糕不必啦吧？同埋仲有晚市點心特價喎，都幾 full 嘅喎，幾滿座喎。我哋揾個2人位，上咗嚟啦，話都幾火爆。我哋以為咧晏啲咧，而家已經差唔多9點啦，會冇咁 full啊，唔係嘅。講下地方先啦，呢度咧係芳村啊，比較近茶滘或汾水附近嘅。咁呢度咧就好多村民喺度住嘅。咁大家唔明咩村民咧？早幾日如果你哋有睇泮塘嗰個龍舟龍船景啊、探親啊，咧呢度就係其中一個會過去龍津路泮塘探親嘅一啲佢哋啲親戚嚟㗎。講下具體位置，咁啊呢個優大陸語喜宴就係我哋所在位置。咁啊隔離先頭咧，我哋入去就汾水花園。咁啊附近咧就叫茶滘路，有啲咩咧？真光中學啦，附近呢度。咁啊佢係分校嚟嘅。隔離咧呢度就叫河涌啦。咁啊嗰日啊花地河啊呢度叫。嗰日啊我哋啊睇龍船啊，喺泮塘睇龍船、泮溪睇龍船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經過面前呢一條花地河。一路挖住嗰部龍船喎，咁啊挖到過去泮塘嘅，咁嗱再出去就已經係珠江河嚟㗎啦嘛。咁沿住嗰啲河道係咪一路係連通嘅？
咁佢哋嗰日應該我估係經過，唔係喺呢度入珠江河嘅，我估。不過呢個唔係重點啦，講明咧啲河道係通嘅。咁嗰啲村民平時嘅生活係點咧？嗱，事實上係真係有好多咧，都係即係以前係種田嘅、耕田嘅，咁啊地方係比較多，或者種花啊咁啊，咁啊嘅城市發展啦，咁啊城市住唔夠地方啦，咁啊佢哋可能會有啲發展商過嚟呢度開發。一方面咧又提高咗村民住嘅質量啦，你重新起嗰啲屋啊嘛，同以前啲爛屋比，依家大家先可以見到啊幾靚幾新。咁啊第二，如果附近有一啲地方佢哋可以變成一啲餐廳或者係廠房咁出租，咁啊梗係有多啲收入啦。所以村民咧絕大多數都係唔去做工嘅，即係唔會話揾個公司簽勞動合同。會比較少唔係冇，會比較少。咁佢哋平時日常咧就真係可能係會去收租啦，因為其實好多租客咧可能佢會有好多要求嘅，譬如話到門鎖壞咗，盞燈壞咗，咁其實佢哋都係有義務有責任去處理好㗎。咁如果平時唔係咁多嘢搞嘅，唔係要收租嘅，咁點咧？咁梗係又飲茶啦，係咪？就好似今日呢度咁。咁啊，朝頭早飲個茶，有需要咪去收租咯。又或者去爬下龍船咯。啲生活就係咁枯燥無味嘅啦，唔似以前啊，以前可能仲會種下田啊，咁啊而家都冇田地可以種嘅。同埋喺呢度咧，如果揸車過去先頭，我哋行嗰條路咧唔轉右咁啊，直去咧，其實就已經去到南海啊！呢度就係廣州同埋南海嘅交界，喺官方咧就叫廣佛嘅交接嘅地方咯，係啊。雞魚大包隨住城市嘅發展咧，咁啊地鐵啊越起越密啦。譬如話嗱喺呢度咧要去坑口地鐵站，其實好近嘅喎。如果我哋要行路去坑口地鐵站咁，梗係遠啲啦，打架車揸車8分鐘只需要。如果係步行咧就不必啦，即使係都係27分鐘㗎咋嚇。咁當然我唔推薦大家咁做。又或者可以去西朗市場啦，梗係我哋都會去。又或者附近舊年新開嘅地鐵線路啊、石圍塘啊各種咧，都喺芳村呢度嘅。優大呢個喜宴，其實咧優大咧就係大三元嗰個運營公司咯。咁啊佢有午市晚市啊，當然啊呢度係寫住茶供應時間係7點半。哦，佢有好多呢啲點心拼盤喎，咁幾好嘅咯。又或者會有啲花甲煮奶粉，佢仲要寫埋特價時段係幾點到幾點喎。花甲肉煮奶粉好吸引喎，仲有花膠燉水牛奶11蚊，呢個應該要食啦㗎。頭抽炒麵，不過佢啲特價都幾多喎。你淨係叫晒面前呢一堆，已經夠晒飽啦。又或者小籠包，哇咁樣色嘅喎，黑色嘅喎。蝦餃王、牛仔骨，同埋泰式咖喱腐皮卷、糯米雞，呢個夠晒邪惡㗎。網油牛肉燒賣，啲點心咧都幾有創意，唔係話咁千篇一律嘅。好似呢一個咁嘅酸甜苦辣燒賣王，係咪？又或者手臂大油條配白粥。大大條油炸鬼、新奧爾良燒雞大包，好有趣喎！佢啲點心，銀針粉都有。呢個唔係鮑魚，呢個係菜鮑魚。幾多嘢食，甚至乎仲有石鍋粥。頂點價格係24蚊咯，係啊，都可以啊。此之外咧，佢哋都仲會有餸菜嘅。同一個餐牌嘅，都唔係話以平價著稱嘅，但係佢啲餸菜啊、點心啊都係好有特色嘅，同埋唔會裝修環境好差啊，坐得唔舒服嘅嗰種啊，真係叉燒裝修幾好嘅。我哋點好餐咯，三色燒賣、燉水牛奶、沙琪瑪大包幾好啊！
我嗰個水牛奶11蚊喎。係啊，其實可以叫兩個。係啊，夠再叫啫嘛，而且唔知食唔食得晒啊，應該可以啊。因為佢哋啲裝修真係好似大三元，唔知大家有冇翻過大三？全部都點心嚟㗎嘛，係點到嗰種。都係差唔多風格嘅。呢一個送上嚟薩琪瑪，哇，好精緻，好多人點啊！係好多人點。試下咩嚟啊？佢哋呢度仲勁有公筷嘅添，好少餐廳會有公筷。喺芳村我試過第一次見到有，真係慚愧。除咗嗰幾間，成個廣州除咗嗰啲老字號以外咧，簡單啲嚟講就會加一嗰啲餐廳咧，呢度都好似加唔加㗎？呢度唔加㗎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廣州人飲茶咧，有時會因為每日都會做嘅一件事情咧，梗係會計住條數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見到呢度全部敷晒，講明咧都附近係比較富有的，同埋附近少咗茶樓。咩嘢？城苑係啊，嗰個容納好多人㗎嘛。城苑就好大嘅，但係咧就唔知係穿收翻地定係咩原因啦，就冇咗。政府改造。嗱，我食過最靚咧，薩琪瑪咧喺佛山大笨象。咁咧我認為好食薩琪瑪，啲糖漿係要喺裏邊嘅，即係好奇怪呢種講法。意思即係咩咧？嗰啲糖漿唔好冧到上邊，全部都係，佢係有嗰種感覺。個糖漿係做得好好，好軟啊，唔會話好硬身嗰種感覺。不過咧就啲蛋如果再多啲咁就原味嘅。但係咧其實對得起呢個價錢有餘㗎啦已經。5蚊8 3粒，大家記住啊！呢啲唔係街邊麵包店嗰種氛圍嚟嘅，有裝修有茶飲啊，都幾好食啊！但係咧最緊要夠煙韌啊！呢啲咧係以前啊滿洲人統治中國嘅時候帶嚟嘅小食嚟嘅。雖然喺薩琪瑪咧都會有幾種講法，香港會叫馬仔，咁咧喺內地咧有啲地方會寫沙琪瑪或者薩琪瑪，但係其實咧薩琪瑪、沙琪瑪咧都係音譯嘅。咁確實咧，佢個名咧係嚟自滿洲語啊，滿語嘅音譯啊，薩琪瑪咁嘅意思咧，原意咧好俗㗎嚇。咩意思啊？狗奶子糖糍。狗奶？唔係噃，其實狗奶子係一種果，一種水果嚟嘅。咁至於係點樣我就唔知啦。狗奶子糖啊？係啦，差唔多咁上下意思。我哋唔好理佢啊，總之我哋會叫翻薩琪瑪咯。講真係。哇！根據資料顯示咧，其實先頭所講嘅狗奶子其實咧係麵條咁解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冇可能識滿洲語嘅，所以咧都係根據資料話俾大家聽嘅啫。第二個點心送嚟咧就係呢個包，呢個包表面平平無奇，呢個叫做新奧爾良燒雞大包。整成一個雞。佢應該係做得係啦，燒雞指佢嘅造型。係超貴。佢哋有提供刀叉，應該就俾我哋切開佢嘅。第三個啦嚇，送上嚟呢個都係特價點心，11蚊。上邊呢個花膠燉水牛奶，佢唔係雙皮奶啊，同埋一點紅色嘅，但係睇上去唔似係杞子喎，唔重要。呢個會擺到最後，係食呢個有個刀嘅湯雞嚟㗎，湯雞咁嘅好似。仲有隻腳嘅，腳裏邊雞髀，係，其實就係咁裏邊應該係有啲肉餡係新奧爾良風味嘅餡料，至於係雞肉定係咩話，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呢啲小朋友嚟到啊，歡喜到非常啊！即係有啲創意喎，係廣州點心嚟㗎嘛，係有創意，唔會一成不變啊！因為佢點都有一啲酒家咧，佢會創新啊嘛。佢裏邊係咁樣之後咧，即係譬如好似嗰個紅米腸就係一種啊，廣州創出嚟嘅。
放完之後咧，其他嘅我哋去食點心飲茶都係咁嘅。首先你肯定係要點翻啲傳統嘅點心，第一，第二鹹有鹹也有甜。咁啊通常甜嘅就唔會飽肚嘅嚇，即係唔會好飽肚。咁咧你又可能會點翻啲主食，咁啊要睇有呢幾個元素，鹹嘅、甜嘅、飽肚嘅、小食嘅。咁啊最好咧仲會有啲肉類，咁咧就乜嘢都齊晒啦嚇。我繼續食埋呢個先。九煙韌啊！老婆先頭咧諗咗好耐，要唔要呢個？因為如果再叫翻嗰啲腸粉啊、粥啊，其實都係千篇一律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啲冇得食嘛出邊。未見過。未見過啊！試下咧，哇，都幾飽滿。點啊？梗係點知未見過。好似一個牛扒咁樣送上嚟嘅感覺咯。哇！好神奇。不過如果會叫嘅話咧，大家叫翻傳統，其實呢啲腸粉好靚，我啱先見得到。第一佢係圓碟好大碟嘅，第二咧佢係巢皮腸粉，好緊要嘅腸粉巢皮。入面有啲係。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呢度可以試下。雞牛肉。我估又有雞肉咁樣混合嘅黑椒味。哦，黑椒味喎。佢個包表皮呢度咧都軟熟嘅，厚但軟熟。唔會話好硬，淨係想食啲餡料。第二，啲餡料咧同個包嘅份量配搭得好好。有時候如果你餡料太鹹咧，包太少嘅，其實真係唔好食嘅。又或者反之咧嚇，佢呢個咧係啱啱好嘅。唔好太鹹食得到，但係又食到啲肉味，幾好喎真係。搽咗鹼水落去嘅。係咁，另外咧仲有咧，佢哋嘅現場煮嗰個石鍋粥都唔錯。啱先我哋都睇到嘅，似鹼水麵包、德國麵包嗰種，但係就唔完全係咯，會硬身啲。德國不錯啊！好幸福嘅喺廣州飲茶，有貴又有性價比高嘅。係。呢一種就屬於高性價比。起碼選擇又夠多。 CP 值高嘅。呢度咧就環境做得舒服，但係對咗個價錢就唔係我嗰種4.8折啊、4.6折嗰種，唔係嗰種嚇。平到番禺嗰種又有。嗰啲鴨白茶咯。接嚟到呢個點心拼盤啊！點心拼盤。呢個係咪馬肉燒賣咧？係啦。佢哋好出名嘅。唔知馬肉定羊肉燒賣。佢係就做到呢種菊花燒賣嗰種做嘅。係。即係嗰隻皮。裏邊有汁㗎，俾我夾到寫晒出嚟。你話去到老遠嗰啲唔計啊嚇！如果而家喺廣州飲茶，食物質素又唔會太差，坐得又舒服，尤其夏天你太熱唔得嘅。價錢咧中等，唔好偏下啦，中等偏上那麼一點點咧，有兩個推薦，一個呢一個連鎖式經營，第二個咧就係廣州酒家喺龍津路嗰個分店，裏邊嘅環境好，食物又唔係太差，唔係淨係食裝修。嗰間貴過呢度少少，貴過少少。試下呢個啦，係。佢應該就係馬肉燒賣咯，唔係話有啲好奇怪味道嗰種嘅。應該係要落少少胡椒粉啊，去剔除咗啲腥味啦，肯定都會有啲嘅。有機會翻嚟試下。好少有食㗎。係啊，唔多㗎。佢呢啲係手工整㗎。如果你話攞過嘅，全世界都會攞㗎。係啊，接來到呢個啊，排骨，下邊仲有芋頭，做啲點心拼盤最好，樣樣有啲。我哋都好中意。係啊。點心拼盤最啱我哋。點心拼盤係令你食得最開心嘅件事，樣樣有啲，樣樣有啲。莫講話遊客唔係成日食啊，就算係我哋成日食啊，都係咁話嘅。你俾一大籠咁大籠嘅，有10粒燒賣，唔過癮嘅。飲茶會好啲。都幾好味，嗰啲肉唔會有奇怪味道咯。有骨嘅，唔錯。好飽係啊！仲話叫腸粉啊，不必啦。呢度一定食唔晒，呢個要打包。呢啲都係包起佢一嘢過。唔係啊，因為嗰啲薩琪瑪咧，你唔好睇佢細細個，好神聖。我哋食晒嘅沙琪瑪，有啲腍。嚟到呢個上邊呢個應該唔係葱，應該係檸檬葉絲，我估㗎咋。同埋唔算太大粒，甜馬震爆。其實
即係而家唔食得嘢，飲茶最好。先喎，一嚟上呢啲先，我梗係食晒呢啲先嘅。一嚟就上咗個沙琪瑪先，哇！飽鬼到。而家越嚟越多餐廳咧，中意攞啲檸檬葉絲去配搭牛卷，呢、個做法非常之好。呢啲咪叫有創新咯。你以前我講以前啊，同阿爸飲茶，邊可能會有檸檬葉絲咧？係咪先？但係加咗佢之後，清新好多嘅。咁今日我哋啲點心咧，有鹹啦、肉嘅，鹹嘅咧煮食嘅，又有食完咗嗰個薩琪瑪啦，同埋最尾呢個甜品係啦，一個夠啦，一個夠。係啊。同埋如果大家翻嚟廣州飲茶咧，有一個準則就係你千祈唔好怕話怕寒酸。好似呢個咁樣樣，你要一人一碗嘅，食唔晒就唔好，梗係想試多啲唔同嘢咩？如果你真係食得落嘅，你可以再叫其他嘅粥啊咁樣樣，叫多碗都好過。呢個咧兩份分，一人一半，食下嗰個味道，咁樣先啱㗎嘛。飽同唔飽之間咧，有時你話整係想儲下嘅，睇住叫。好多時候咧，你飽個頭咧。你係唔會覺你食嗰樣食物咧係冇嗰個興奮度，冇錯啊，係有少少餓食落去先試到慢慢食，先試到佢嗰啲味道好味。如果唔係到最尾咁夾硬逼你食晒佢，整到幾好食都冇用啊！所以千祈唔好叫咁多，好似以前啲西關大少咁咯，慢慢嘆，好似啲順德人咁啊，滋滋油油，佢哋會再早啲起身嘅，咁啊飲杯燒酒、九江雙蒸，就唔會叫雙蒸，你叫孖蒸嘅。咁啊食少少比我哋仲要少嘅，食得一個包，咁啊一件肉或者蒸排骨，或者係中飯，咁啊夠㗎啦。咁啊喺條村度行下，傾下偈啊，坐下啤啊，又咪玩下雀啊，呢啲咪就係生活咯。捉棋都有嘅，都有嘅，都好激烈嘅，佢哋玩得。咁啊，梗係有啲籌碼上落下，咁啊過癮啲啦，係嘛？但係就唔係好大嘅。番禺好多嘅，喺嗰條河邊咁樣，有寄託係好事嚟嘅。比較少。係。通常如果你攞貨嘅點心咧，一有嘅。一鍋咁樣，間茶樓都一樣。係，呢度就唔係全部一樣嘅。應該就有中央廚房，因為佢有幾間。而且嗱，好似呢啲咁樣樣咧，你點預製得㗎？所以有時候我哋去翻一啲茶樓咧，如果佢係牌子比較大嘅有連鎖，譬如好似先頭講嘅廣州酒家，退一萬步，就算佢唔係現場製作，記住唔係現場製作咧，其實佢都唔會好千篇一律㗎，係咪？至少佢唔係從一個老遠嘅地方做完包喺包裝袋度，佢運過嚟啊！哇！呢個吸引我，都係特價點心嗱，有個花膠啦，仲有花膠，雖然唔大，但有啊嚇，同埋水牛奶，佢就唔係雙皮奶嚟嘅，11蚊喎。食魚喎，你一抵仲平過喺街邊嗰啲紅棗鋪。廣州人真係幸福啊！朝頭早就食燉水牛奶啊！佢都唔會裝假狗話係雙皮奶，寫明係水牛奶就水牛奶，挨穿咪唔會用啊嘛。都未至於到話好似順德嗰啲咩金榜上街好似一層糕咁，但係佢唔係水汪汪嘅，有啲好水汪嘅，即係擺落去咧，水同埋奶都會分離嘅。呢個仲未有。好靚。大家記住價錢啦，11蚊啊！你都已經係早餐咁嚟食㗎啦，即係換言之係食量係足夠嘅，已經飽咗啦嚟到呢度。都講到佢哋旗下嗰啲有幾間嘅，舊嘅咧就喺惠福路有一間分店，好舊嘅嗰間係。我唔知係咪叫綠葉茶居啊，總之嗰度有一間分店。咁另外一個咧就喺大三元啦，翻去長堤大馬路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中山八有分店，咁啊同埋呢度都係新開嘅，同大三元差唔多時候開。好似每間店咧有部分點心係一樣嘅。係。但係咧就會有。但係各自有唔同嘅特色。因為嗱，好嘅明顯嗰個馬肉燒賣同埋嗰個。係。同埋嗰個油炸鬼啊！油炸鬼啊！啲人吹到喺大三元話要排隊。有冇咁犀利嘅？
啊，对对对，对着那件是竹格，你那个手边边那个是蓝瓶，他有在看。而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嗰個竹過橋嘅做法，攞個砂鍋啊石鍋喺下邊咁熱住。即係你起碼啲魚又唔會咁腥。哇！仲有呢個大嘅，呢個係煎堆嘅，同埋紅米腸。哇！最尾埋單100蚊啊，100蚊08毫，都幾抵嘅。其實人均50蚊有咁樣嘅質素，同埋咧都係食唔晒，中午可以繼續食咯。我最中意係呢個新奧爾良燒雞大包，其實咧冇新奧爾良味嘅。燒雞大包其實可以理解。冇再特價，佢哋咁嘅下午茶都有特價嘅。唔係下午就係夜茶㗎啦。夜茶啦，5點鐘晚飯嗰時6點8折啊！咁啊，其實晚飯都抵㗎啦，你食。咁啊，如果中午嘅話，你可以點燒鵝啦。我睇到啊，佢哋有爐喺度吹乾個燒鵝嘅，就係呢個啦，38蚊8。啊，黑松露燒鵝又有。黑松露燒鵝都有。唔好食嘅黑蚊蚊，我就覺得。我覺得食翻下邊。我真係食翻即係底下呢嗰個啦。冇錯。即係嗰啲黑蚊蚊。咁啊，我哋嚟到飲完茶咁啊，揸車過去西朗市場買啲餸嚇。咁啊喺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到喎。呢度停車容易，好處係，停車容易啊嘛你唔會又平又容易想像到好難停車，有極個別地方係難停車啲以外。去邊都可以停到車。係啊，總有辦法，而且唔貴。就算餐廳佢冇面，我哋停車都4蚊1個鐘，係咪？買餸你買餸嗰度咁唔充電㗎啦，今日上次都充鬼咗啦，充咩嘅電嘅？都係講緊都係停車5蚊係3個鐘，唔係2個鐘，係3個鐘。仲平過坐地鐵過嚟啊！既然嚟到冇理由唔同大家講下樓價啦。面前呢度嚇汾水花園唔平啊，二手3萬5㗎。3萬蚊，3萬蚊1平方米。180萬啦，咁但係真係靚嘅嗱，大家睇下咁舒服嘅，視野冇遮擋。係啦，視野冇遮擋，哇幾好幾舒服。刺身定係全身？二手。哦，二手。邊有全身得㗎？哦，個陽台。哇，係。就算喺門口面前呢一棟咯。隔離嗰棟啊，裝修緊都。隔離裝修緊嗰棟咯。都唔會話有遮擋啊。好遠啊個樓距。係。樓距好遠。買屋咧有一間咧，最好係有啲陽光嘅人咧，先至精神啲啊嘛。幾好啊！不過咧，呢啲就二手盤唔多得2個。二手盤得2個咋，你想買都冇。想買都冇啊！講明學市咯。咁啊，再過對面就有公安小區宿舍，即係以前公安喺嗰度住嘅，都係唔係好多二手盤嘅，都係得一個。公安宿舍都要3萬。係啊，住喺呢度係好舒服。喺芳村咧，嗱，如果你話近隧道口啊，梗係最佳㗎啦。咁啊，黃大仙嗰度都唔錯。我覺得咧呢度咧，亦都係其中一個可以着手選擇。你諗一下，3萬蚊喺市區買到啲咩曉港嗰啲，夠都唔夠啊！係有電梯，3萬夠到你唔信啊！你睇呢啲幾舒服。如果佢係唔好嘅話，點會咁多人喺度住啊？咁啲人啊，又可以去飲下茶，咁啊幾舒服啊嚇！以後芳村大把得你選擇。係大把得選擇，對，好似斜對面咁，又起緊1棟2棟。大改造。全部大改造啊！最好一定係白鵝潭嗰度。仲要引入啊呢啲大商場。大商場啊！即係有少少似咩？早幾日大家睇唔睇到我哋去獵德，大概就咁上下意思啦。大商場喺嗰度，咁啊住宅樓高級。如果唔係點賣10幾萬一方嘅嗰啲？係啊，不過就唔係香港公司運營個商場咯。據我所知就萬象。太古里都唔係外邊嘅。太古里係中國嘅。都係中國嘅，據我所知係。唔係太古匯嘅咩？太古匯就係可以講係廣州幾乎最好㗎啦。太古匯就係，但係裏邊有賣包包嘅。
但有少少太古里係成都、重慶嗰邊噶嘛，好似係嘛？好知啊！我淨係識得香港嗰啲地產發展商咩星咩環嗰啲咧，就係香港噶啦。星環、天環嗰啲咪香港噶咯。哇！分手小店。哦，你睇全部都係啦。係啊，一棟。哦，咁樣嘅格局咧，佢附近嗰啲屋咧唔會貴得去邊，係咪？係啦，就會嗰種二手嘅會平咗。係。咁又咁好，點點有序管理？係啊，真係有序管理喎。但係都有啲等出嚟。小區就係圍閉嘅封閉式小區，入邊就幾舒服喎。芳村家庭配送中心，益力多啊！益力多啊！跟住呢邊咧，佢係一片一片連成咁樣，好多。有公交車站。其實老實講啊，廣州呢類型嘅樓盤小區咧，定係成海珠區有啲係嘛？嗯。海珠區啊，越秀荔灣唔好話叫荔灣，越秀西關啊，真係連唔成，太舊嘅冇辦法。冇辦法，太舊。係啊。拆又唔拆得。拆又唔拆得，改又唔改得，啲路又窄。我啱先就喺依度飲茶，呢邊。後邊。係啦，佢以前好似叫花地人家定乜鬼嘢？好似係。定咩嘢？好似係花地人家定坑口之家定咩？嗯。而家變成呢個大三元，陸羽優大，停車就比較方便。嗯。因為佢可以停到佢後邊嘅小區啊嘛。係。呢度嗱，佢封住唔俾你入㗎嘛。哦，係啊，佢呢度就封住，唔識可以呢度入。呢度有祠堂啊，祠堂真係唔拆得㗎。唔拆得。係啊，無論你嘅變成幾高級寫字樓附近，一樣要整個祠堂喺度。呢度係竹溪名宴啦。即係以前廣州酒家。以前係廣州酒家嚟嘅。舊啲，但係就都幾多客人去食嘢嘅。一樣。呢度咧就會平啲，更加之。回遷房啊，你睇嗰啲三丫涌，安置房啊嗱，大回歸。呢啲回遷房就靚啊嗱。係啊，攞咗人哋啲地起完啦，咁你俾翻人住啊嘛，咁咪好啦。係啊，一路喺度改造。嗯。即係以後呢一種都係舊樓噶啦，變成呢啲舊式嘅小區。佢呢邊咧啲樓係好喺啲，即係樓同樓之間嘅樓距比較闊呢一度。樓距比較闊啊，咁啊最密啊，梗係嗰個叫咩啊？廣鋼新城咧就起得早，嗰邊係有啲密啊真。呢邊啊舊花蕾咯，舊小區呢啲就係。不過咧呢啲就會更近地鐵站咯，即係如果你係居住嘅，即係特別係廣州本地人啦，我覺得都係會寧願居住翻呢類型嘅。舊區，我哋嗰日去譬如獵德，哇10幾萬真係唔係好，咁亦不過有個人中意啦，唔係好值啊。外省人會比較中意高大上嗰邊，但係食嘅真係揾間食嘅都冇。間食甜品嘅元綠居老店啊，嗯，幾好㗎。居老都拆晒，幾好㗎。成個元綠居老都拆晒。西朗市場。正啊，買西瓜先啊嘛。生活平時。係啊，呢啲就係平時生活嚟嘅啫嘛。中意去，即係又唔會話去到好遠，但係又買到餸嘅。其實咧有啲市場啊，譬如話白雲區有啲市場咧，都幾多嘢買嘅，但係其實揸車都唔係好辛苦嘅，就好老實講。冇呢度咁悠哉游哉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咧喺呢度買餸咧，好多都係本地人，即係你係可以同佢傾下偈啊。聽下阿叔話點樣煮嗰條菜先好食啊嗰啲咯，咁你附近又有啲飲茶啦。你話譬如白雲區去到咩蕭江嗰啲咁樣，都係廣州，不過咧好多都係外省人去買咯。我哋數係啊，試過啦，去蕭江停車都唔知停到我都唔知，複雜到黐筋嘅。係啊，要開歐拉去嘅喎，攝到嗰個位好似贏咗咁。呢度唔同嘅，隨便停。試過1、2次停唔到啦。哇，1蚊半一斤，
呢個係細嘅西瓜，3蚊半就絲瓜、冬瓜1蚊半。到夏天咧開始就賣啲瓜比較多嘅，因為夏天咧曬就熱，嗰啲熱菜不是太好。三水小寶瓜1蚊半。幾大個喎。呢啲可以分開2日食嘅。買過啦。係。即係隔離呢種好似有個老虎紋咁嘅就係金尾瓜2蚊半咁啊，呢個就冇核嘅，12蚊4。阿老闆娘做咩埋個小朋友嚟孭打嘅喺後邊？你幾耐未見過啊？12蚊4。清清嘅金味先啦嗱。西瓜咧就要揀老瓜先至夠甜嘅。因為佢個瓜皮咧，佢就唔會話水分流失得好犀利，咁除非你好耐唔食咯。第一步咧，先買西瓜先，就喺門口呢幾檔嗰度揀，咁啊大同小異嘅，唔會話爭好遠嘅，貴又唔會貴好多，咁你先去西瓜行一輪咁樣咧，唔得噶嘛，擺翻上車，即係順便買埋2個節瓜添係嘛，要夠多毛。呢啲而家開始大隻嘅，咁同埋節瓜就黃旗靚啊，3隻節瓜3蚊7，抵唔抵買？啊，睇過乜嘢？紐約啊，嗰啲華人超市啊。外國紐約嗰啲物價。華人超市啊，原來同我哋差唔多啫喎。個銀碼係差唔多。銀碼差唔多，但係就係嗰佢就係美金，我哋就人民幣。係，不過就收美金啊，正常嘅。佢係1磅嘅價錢，我哋就係1斤嘅價錢。咁喺我哋呢度咧，譬如話做個部門餐廳主管咁啊嚇，最低見過5000就不能再低㗎啦，有啲高嘅可能1萬蚊到啦，咁啊1萬蚊又唔多嘅，即係個中位數可能係7000蚊到啦嚇，即係部門餐廳部門主管啊嚇。咁你服務員咪4000零啦？係啦。咩要睇下咩餐廳啊，同埋各種因素疊加啦。咁中位數就係4000零5000蚊到咯。其實都差唔多咯，生活即係購買力啦叫。係購買力差唔多。邊咧好處咧就係因為你始終收入係多啲啊嘛，喺嗰邊慳啲使，翻到嚟內地使費咧就好爽啊！我好記得曾經有一次，我哋又嚟呢度食飯，德勝食府咁啊，各位觀眾請我哋食飯，哇真好人啊！咁但係因為呢度唔係好貴嘅啫，食咗100蚊。嗰位觀眾都講，其實10零蚊美金真係好抵食啊！我就聽到佢講呢句，佢住喺即係出國之前啊，住喺學董嗰邊嘅，好似係。我講過，就係咁啦，擺低啲瓜先。梗係啦，重到啊！你冇理由攞住個瓜周圍走噶嘛，係咪？嗱咁就係呢個啦，德勝食府。即係如果你嚟呢個市場，就可以嚟買呢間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講到話物價指數最方便，梗係香港，因為你紐約你總唔能夠個星期翻嚟噶嘛，就係開玩笑咩？飛機票唔使錢啊！香港啊，係啊，隨時都翻到嚟。係啊，翻嚟又方便，你坐高鐵。梗係一翻嚟玩幾日，帶埋啲小朋友滑下雪啊，或者睇下動物園啊，去睇下熊貓啊，即係香港都有，唔係冇。知啊，真係品質生活啊，真係。冇錯，去個茶餐廳咁香港梗係會貴過呢度㗎啦，食啲嘢飲個茶咁。咁啊，香港都有啲嘢平嘅，譬如話榴蓮啦，又或者一啲海外嘅進口嘅海鮮啊、肉類啊咁都係會比內地平。但係如果講到鮮肉咧，就冇辦法啦，係嘛？翻嚟方便啊嘛。係啊，你坐幾十蚊地鐵去係平嘅，到達慢慢轉又得。你係急嘅坐個高鐵就100零蚊又得。咁我接落嚟，我哋繼續買餸。好笑，冇電。中意嚟西朗市場平係一回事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嚟得呢度買餸嘅咧，都係同聲同氣㗎。就算唔係同聲同氣都好啦，佢咧都係嚟咗廣東好多年嘅，即係已經融入晒呢度嘅生活㗎啦。反而咧，你話去到白雲區某啲咧，佢哋係啲外地人嚟做工啊，可能會係啲廠啊，或者維修汽車啊各種咁。咁佢哋咧仲嚟咗廣東唔係好耐嘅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其實好多咧，佢哋都係識講熟練嘅普通話，唔係識講熟練的廣東話。我哋講咩都聽到，即係已經融合咗㗎啦。買荔枝今年飛至少6蚊一斤咋，6蚊一斤啊，今年。
朝頭早真旺啊，西朗市場。咁同埋嗱，而家幾好喎，臨時公廁都寫埋㗎，以前冇寫嘅。薯仔2.3蚊，唔係2.5蚊，2.3定2.5半？2.3啫。2.3咯。黃肉嘅呢啲薯仔係煮咖喱，琴晚煮過一餐好食，再加埋個洋葱，2個薯仔1個洋葱5.9蚊，都唔止3粒薯仔嘅。嗱，咁你話呢度食得到幾餐啊？慳慳地，咁啊加少少肉落去。但係咪一個月唔使好多錢先？咁我再加埋先頭嗰啲瓜，起碼1日份量咩都夠啦。之後豆咯，荷蘭豆5蚊6蚊，同埋仲有呢啲白菜2.5半，呢啲比較多渣嘅，但係幾甜嘅咯。仲有菜心，而家菜心平係2.5半。嗱，又係啲菜販教我哋嘅。5.1折之後咧，嗰啲菜心咧就唔甜㗎啦。今年還算好，因為唔算好熱，所以大家係要識揀嘅。幾乎連肚都有嘅，不過奀啲4.5半。大泥嘅紅蘿蔔2蚊1斤。嗱，買紅蘿蔔咧就要大泥嘅啊。就算佢唔係本地都好啦，退1萬步，佢起碼係啲泥土種出嚟嘅，就唔係嗰啲水培植物。前邊行嗰一檔咧就係好乾淨啊，佢唔係啲泥土種出嚟嘅。3蚊有3條紅蘿蔔，正啊！紅蘿蔔加埋先頭嗰啲薯仔啊、洋葱啊，咁啊煮咖喱就好啦。肉啊唔計啊嚇，肉睇你買幾多落去嘅啫。咁啊呢啲淨係啲配菜10蚊用咗。咁啊而且呢啲係唔係一餐食得晒嘅喎？可能食幾餐都有支嘅。本地紅蘿蔔佢寫住本地啊，2蚊嘅。咁啊有啲外地運嚟啊5蚊，雲南嗰啲應該係菠菜吧。絲瓜已經食咗好耐絲瓜嘅。絲瓜通常都係比較早見得到瓜類嘅。譬如好似節瓜，我個半。我上次喺我哋嗰邊節瓜6蚊。喺我哋屋企附近，老婆意思係6蚊嘅節瓜，呢度係1蚊半咯。係啊，4倍。有山一樣嘅荔枝，呢度8蚊啊，妃子笑。大肉番茄，呢個係山東運過嚟嘅。山東嘅，左邊嗰啲係本地嘅。本地嘅咯。本地咧，梗係。細細隻，唔使咁大隻。點解我哋會買本地嘅咧？就解釋一下俾大家聽咧。通常外地運過嚟嘅時候咧，佢最初啊喺架車度啊，車上熟㗎，甚至係嚟擺一陣先熟㗎。因為如果喺路上熟咗嘅話咧，就唔掂㗎啦嘛，嚟到爛晒，揾鬼賣啊！但係咧本地就唔同，佢運輸冇咁多地方啊，唔係話攬環保啊，用得汽油少，唔係咁嘅意思，而係咧。佢喺本地嗰度熟㗎，喺樹上熟㗎，咁咪好咯。6蚊一大袋番茄，就算你唔係話改即係芳村種嘅都，起碼大灣區種，今朝摘嘅運得到過嚟啦，6蚊。蒜頭12蚊1斤，曾經一段時間物價高嘅時候咧，蒜頭都俾人炒起身。因為咧種得到蒜頭嘅地方其實並不太多，你唔似話種番茄好多地方種得到啊，粟米嗰啲咁，蒜頭唔係，咁啊而家就咁嘅價錢咯，5蚊半，咁啊又有蒜頭啦，冬瓜佢寫明係老冬瓜喎，老冬瓜鮮甜啲啊。7蚊半咁大嚿冬瓜，幾多斤？煲湯都係一餐嘅啫呢度。煲湯冇幾多。7蚊半。而家好多啦。啲你要食冬瓜7蚊半，咁啊冬瓜一餐啦，係啊，加啲豬骨啊咁咪得咯，係嘛？或者啊有心機啊切啲肉粒落去啊，肉丁啊咁啊啱啱好，咁啊擺低第2輪啦。誇張啊！今日。真係多。兩個都仲未買肉啊！
2個細冬瓜，因為反正咧開車咧就買多少少，係。有時咧差少少咧就樓下買，或者出去邊度行開就買。如先頭所講啊，其實之前都同大家拍攝過，屋企樓下市場好厲害啊，貴得咁啊，都試過去樓下市場買嘅，即係冇晒餸啊咁啊，趁今日開車過嚟咧買多啲啊嘛，即係有時候可能啲菜啊真係爭少少啊，咁咪樓下買咯，咁啊方便嘅。老婆仲話，與其樓下咁貴，不如就叫外賣送過嚟好過外賣菜啊嚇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嘅市場咧就好啦，我哋呢啲係真買嘅。我都睇過好多其他同行咧，又話裝模作樣過嚟西朗市場空手而嚟，空手而去。咩叫真買咧？我哋呢就係你哋要知道市場點解值得嚟咧，就係、譬如話呢度咧係絕大部分都係有明碼實價嘅，係咪？咁你一睇見嗰個貨寫住3蚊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堆咁，其實佢係清理商品嚟嘅，所以佢咪平咯。唔係最平，最正規呢度。咁你咧就唔使好似喺呢啲咁樣問下佢，幾錢啊？喺度心理拉鋸啊，就唔使嘅。佢係正規到係連價錢牌都要統一。或者佢哋唔會係擺到亂七八糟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冇管理嘅話，再擺出啲啦，梗係嘛？唔會，因為係有管理。先頭我都見到個工作人員喺度唔好講錯啦，係管理嚇，擺得太出啦，阻住路唔得，咁啊好啦。嗰個接落嚟買肉類啦嚇，即係豬骨啊嗰啲咯。個水果有嗰個西瓜就夠啦嚇。有水果啦。其他水果唔買。我哋好中意食西瓜其實。一家3口咁樣，日日都要食嘅，梗係要買得多噶嘛。唔係話以前嚇。仲係阿媽買餸嗰個年代，你叫我去到市場，我都唔知行咩買咩講咩啦，係咪先？咩時候啲水果靚咁啊又知喎。嗱，而家又芒果又得啦，佢又忍唔住走埋睇芒果，6蚊半，但真唔好食嘅。哇！呢個好食啊，6蚊一斤。邊檔買牛肉好？全部都知啊！莫講話我啊引到我姑姐都嚟呢度買餸啊，真係威水啊！勁，成行都係賣牛肉嘅。上2日咧有影片出咗街啊，觀眾話嗰條牛肉啊，如果喺香港啊好貴，咁梗係啦。同埋講清楚，呢啲係新鮮牛肉嚟嘅，仲有肉餅，下邊就牛肉丸，我哋買過幾次啊。都係嗰句啦。我哋去到汕頭啊，唔識買啦嚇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我哋買呢個仲好過去汕頭買嗰個咯。牛肉丸1斤多少少，咁呢啲係潮汕風味牛肉丸，就唔係先頭飲茶嗰種風味嘅牛肉丸啊嚇，51蚊半。哇！全部都係肉，咁啊老細咧就會幫佢切埋嘅咯。啲牛腩呢度都好抵買嘅，新鮮嘅。買豬骨啦，鮮骨啊，呢個係脊骨，12蚊1斤。另外再切少少肉，嗱呢嚿肉咧係咁嘅，切少有少少肥。可以。咁然之後咧，阿老闆幫佢攪碎佢。攪到佢。然之後咧，翻屋企咧就蒸，咁咧又留少少肥，就唔好太多。今次就唔要皮嘅。咁啊有少少肥咧，蒸咗之後咧，嗰啲肥膏咧就出咗嚟，擺啲咁多鹹魚喺上邊，哇好食啊！俾咗30蚊，咁啊有一袋豬骨啦，同埋老闆娘喺嗰度攪碎咗啲肉咯，咁啊出到嚟，然之後要幫手洗一洗先等我去攪嘅，因為攪之前洗咗就攪咗之後洗就無謂啦，浪費咗啲美食咯，攪碎。仲有啊，西施牌啊！西施牌就亂啲。凍肉咧，通常咧要煮雞翼咧，都係用凍肉會好啲嘅。或者啲肉丸啊、腸仔啊咁啊，懶人咪啱咯呢啲。
於啊，呢啲凍肉咧，香港又平過內地好多嘅喎，而且咧，就算同樣價錢咧，都會靚好多嘅。香港嗰啲凍肉，啊，內地呢啲咧，好老實講啊，質量就一般啲嘅嚇。14度14蚊啊！係凍肉咯。凍肉嚟㗎，講清楚先係啊，係。即係如果啱先嗰啲排骨就新鮮嘅25，仲有好似山一樣咁嘅水果咧，三華李都有咧，平嘅4蚊一斤，靚嘅7蚊一斤，頂級嘅12蚊一斤，有選擇就最好嘅，係咪？咁啊，甚至乎荔枝3蚊都有，不過啲就質量一般啲啦。7蚊會好啲嘅，9蚊哦，白糖罌都有嘅，海南平啊！今年荔枝，今年荔枝平總平啊！舊年都未平過，未平過，今年平。舊年少啊，一年啊。終於揾到多春魚，20蚊一斤，好難揾啊！啲時候問題咧。揀得唔爆肚啊，係啦嚇。靚少少咪咯。嗯，自己翻去都要處理嘅喎。好易處理嘅呢啲。你一掹咗個腮就得㗎啦。哦，掹咗個腮。你唔使話洗到好乾淨㗎，佢就係掹咗個腮就得㗎啦。你買咗啦，24蚊，咪一檔，啲斤多啲咯。水魚又多翻喎。係啊，朝頭早嚟有鹹水魚，唔知喎。喂嗱，大眼雞10。休園期唔關事㗎嘛，眼雞11蚊。咩啦，大眼雞？陽光啊！仲平過陽江。仲有冰鮮馬友，老細劏緊嗰條咩魚啊？哇，好大條喎！佢係冰鮮嘅，佢唔係雪咗1000年好硬嗰種嘅。雖然我哋唔係買好多啊，但係真係好多海魚啊！東星斑喎有啊，14蚊一斤係嘛？仲有蝦28羅氏蝦，仲大過嗰日喺獵德食嗰啲啊！有冇膏啊？個別有，唔係話隻唔係隻有，有啲冇，都冇問題嘅。有幾多啊？好得嘅，係硬殼㗎嘛？係啊。硬殼㗎啦，呢啲已經11蚊。啊，老闆呢度仲提供冰島嘅保鮮，正啦。小龍蝦都有，15蚊8隻。好堅持啊！哇，真係抵食啊！啊，老細喺後邊仲起埋肉添，幾大粒肉。係啊，抵啊5蚊8隻。要啦。我未見過咁平。係。買唔買？買啦。 15蚊6隻都有，真好。再真係買到唔捨得走啊！爭啲又買嗰個帶子啊，不過今晚食唔到，點解18隻鮑魚就100蚊。係啦，18隻100蚊咯，鮑魚。大隻嘅喎。嗯。巨型花螺喐嘅喎，喐唔喐啊？又好似唔係好喐喎。呢啲係100。似乎連龍蝦都有添，青嘅，有啲88蚊一隻啫，喐嘅喎。啊，嗰啲新鮮鮑魚幾多得買？10蚊送6隻啊，一大堆嚟又。我要執下佢先。係啊，執下佢先。呢啲係肉擺埋一齊咯。係啊。咁通常咧嗱，我哋會有個雪櫃保溫嘅，不過今日唔需要啦。啲瓜咁樣全部擺埋一齊咪係咯。呢度食到幾耐？一個星期綽綽有餘。一個星期㗎啦。綽綽有餘啊！係啊。唉，嚟呢度就一買就買成個星期㗎啦。係啊，慳翻啲錢啊嘛，又選擇又唔使咁多。煩啊！你喺屋企嗱，你呢啲放一個星期有乜所謂啫？係啊。呢啲放2個星期都冇所謂。梗係食咗呢啲冬瓜先啦。嗯。咁你呢啲又係等得成個星期，而家好襟等㗎嘛？你買呢啲而家呢啲放喺冰箱成個月都係咁嘅樣嘅呢啲。係。菜我哋冇會點買啫。嗯，葉菜冇買。係啦，葉菜你就夏天好熱嘅時候好少葉菜。葉菜最好你一買咗馬上食。嗯。你一買咗好馬上食啊，葉菜就。